潛規則一種就係講緊做得好，俾鼓勵 honour，有問題發生嘅你要識分，究竟嗰件事係錯，你要即刻修正，呢個係真係要扶持軟弱。但係我哋總會面對呢一種狀況有掙扎嘅。第一，你嘅潛規則不等於我嘅潛規則，潛規則有好多種。第二，如果我 buy 嗰個潛規則，你唔做我就一定有情緒㗎啦。啲嗌交好常見嘅現象咧，就係你捅佢一刀，係佢搏你一棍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即係會好中意用以牙還牙嘅方法去處理。咁對住細路仔都係嘅，其實細路仔成日都會破壞我哋嘅潛規則㗎，因為佢哋好似學完啲嘢會唔記得咁嘅，唔潛㗎啦，已經講得好明㗎啦。潛到浮咗上水面係嘛？變咗浮規則，人哋唔跟就係唔跟嘅。咁可以點咧？當你遇到啲嘢唔順心，唔係按照你嘅劇本發生，啲潛規則被破壞嘅時候，靠住神嗰種平安、盼望、喜樂，太多潛規則喺你屋企，你發覺同你嘅伴侶溝通唔到，你會失望，你會放棄。我哋喺查聖經咧，追求良善原文希臘文追求有兩個 meaning，pursue 追求，同埋好驚訝同一個字 persecute 逼迫啊！即係喺聖經嘅角度，你要追求良善，你唔好以為你齋超過良善會發生，要逼迫與追求，良善與溫柔。喺潛規則破壞嘅時候咧，你要掌握到呢4個節奏。